vlog 㗎。咁呢，我哋呢就喺深圳搭早機呢，就去成都雙流機場嘅。咁今次嘅行程呢，我哋會先去九寨溝，然後再去返成都嘅市區玩嘅。落地後呢，咁我哋就即刻走去搭高鐵啦。而家要去坐高鐵去九寨溝。機場呢係有高鐵站嘅，咁我哋10點鐘落機啦，11點呢就可以搭高鐵去黃龍九寨站。到咗黃龍九寨站呢，仲要搭多程車，大約1個半鐘頭至2個鐘呢，先去到九寨溝嘅民宿嘅。到咗九寨溝嘅酒店，就打算喺度住1晚嘅啫。呢度有個廁所咯，床、自慰位。咁呢間民宿呢，我哋訂嘅時候呢，就大約係600蚊港紙左右啦。咁佢就包2個人嘅早餐，房間整體都乾淨嘅。以咁嘅價錢嚟講，咁我覺得性價比都 OK。我哋放低晒啲嘢喺民宿之後呢，就出去揾嘢食，就揾咗間藏族餐廳。因為原來九寨溝係位於亞霸藏族疆族自治州啦，咁就有好多唔同嘅藏族餐廳。咁呢間餐廳整體嘅味道都唔錯嘅，就都富有呢個藏族特色，大家可以試下。天都未過，你就要食早餐啦！今日準備出發去九寨溝。我哋食完早餐呢，就準備去九寨溝啦。咁民宿呢，係有專車呢送我哋去九寨溝嘅門口嘅。入住嘅時候呢，咁就同佢哋講聲就 OK 噶啦。到咗九寨溝啦，呢度就沿住啲路呢，大家一齊行，就每個景點每個景點咁樣落去咯，就行山。係啊，你睇下佢。最後尾係變成咁嘅，其實係個耳仔洞。個耳仔係幾洞？九寨溝呢，我哋就淨係玩咗1日，咁由朝頭早9點呢，就玩到去下晝4點嘅，但係呢，就已經睇晒差唔多所有嘅景點噶啦。如果你都係打算用1日嘅時間嘅話呢，可以參考下我哋嘅路線。九寨溝嘅地圖呢，就好似 Y 字咁樣樣，分開咗3條路線。建議一上車呢，就行右上角嗰條線先，就由頂行翻落嚟，咁就會輕鬆啲。哇！跟住我哋又行呢啲小徑呢，哇，好靚啊！怎麼那麼漂亮？但係好似而家唔係啲最適合嘅季節嚟㗎啦，但我已經覺得好靚啊！哇哦！ Oh my god！ 呢個係一個瀑布咯，然後佢嗰度見唔見到有啲冰啊，結咗冰啊，好靚啊！佢話呢個係一個好著名嘅景點之一咯，叫五花海，啲水好藍，但係好似影唔出有幾藍。咁行完右手邊嗰條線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去到嗰個落日朗中心站嗰度食 lunch 嘅，之後就可以繼續出發去左手邊嗰條路線。我哋下晝嘅第一站長海，呢個係海拔最高嘅地方，即係應該係全國九寨溝海拔最高嘅地方，好似有3000唔知幾多米。呢個係叫五彩池嘅嘢。係比較少水，但係佢色彩非常斑斕咯，好綠又藍，湖水綠咁樣樣，好靚啊！不過就比較細咯，喺度側邊都好多人。哇！
哇！唔敢想像，如果我係嗰啲仙女喺度游水會點？俾人影相咯。佢呢啲會解釋點解嗰個水會有咁多變化。咁去到最後呢個路線呢，其實就會覺得啲風景呢都差唔多，同埋其實體力都已經好攰㗎啦，因為我哋不停係咁落呢啲樓梯啦。如果真係驚太攰嘅話呢，其實係可以分開2日玩，或者去犧牲某一啲景點嘅。因為呢，我覺得唔係所有景點都值得一去嘅，大家呢就揀自己中意嘅景點就得啦。完成晒所有路線之後呢，我哋就返民宿拎行李，然之後就再搭返車返去高鐵站，就返市區了。我哋到咗成都啦，然後呢個係我哋嘅酒店，有張按摩椅啦，特色就係、然後有個細細個嘅衣帽間，跟住有廁所，佢係好乾淨嘅呢度咯。佢話幫我哋 upgrade 咗做乾淨套房。我哋嗌咗外賣，呢個係馬伴，然後有啲燒烤。好啊，唔係威啦，居然係成都啊 ！Oh gosh， 就食咗一啖啫。呢係咩啦？呢個佢話唔辣嘅完全唔知自己揀緊乜。係啊，我揀咗好多呢啲咯喎。我哋就喺度揀呢個叫果果汁嘅嘢。你同佢講要紅油味，跟住我哋29號。少少辣。呢個就係佢勁快就煮好呢個缽缽雞。哇！點食啊咁又？香油嚟啊！佢嗰啲，我覺得佢啲芝麻好香咯。我哋食完嘢咧，就去咗呢個三星堆博物館啦。咁原來三星堆博物館咧係位於廣漢市，咁車程其實都頗遠，大約1個鐘頭左右。雖然就遠咗啲，但係博物館展出嘅文物咧都係比較多嘅。親眼見到咧，同網上面睇到咧，的確係有好大分別。你會見到啲好大嘅青銅面具啦，都幾震撼。如果對三星堆有興趣嘅話咧，咁都值得嚟睇下嘅。Angry Bird 隻豬咯，勁似啊！但係佢係咧寫住係19年出土嘅，所以個時間順序究竟邊個抄邊個咧？呢啲應該係用黃金整成嘅雀仔飾品。呢度一紮都係嗰啲青銅面具啊！三星堆人啊！呢度有一紮，各式各樣都有啊！哇！呢啲仲唔係蒙面超人？佢隻手揸住嗰啲嘢，啱啱嗰啲又勁大啦，呢個又勁細，有坐騎添啊！呢個人幾犀利。呢個應該係真嘅，但係咧佢就係黐翻埋一齊。即係真係還原翻到最原本。呢個仲犀利，上面企幾多人仔，好大個啊！即係超級大個。佢哋啱啱又整啲細嘅，而家又整啲大嘅。すごい。呢個就係鎮店之寶，哇！佢 total 有3個館，其實好快就睇晒嘅。來吃火鍋了喲！嚇死人啊！啲辣椒。佢話已經係小辣。
食啦！我哋食咗呢個無烤鴨，但係我完全唔記得咗影啊！食完啦我哋，佢話好好食喎，因為唔辣咯，即係我哋叫微辣，係咁就 OK。呢個係暫時係寬巷子先咯。Let's go！ 我有呢個跑嚟。好熱鬧啊！呢度超熱鬧。有草莓的吧？在哪裡唱？這個唱。咩嚟？呢個應該以前真跡嚟嘅。啲乜嘢三大炮？佢話要玩咩嚟嘅究竟？紅糖糍粑咯，咪就係。來咯！啊！就係咁啦。抌三下。佢呢個已經冇乜誠意啦！我哋啲人嚟一抌喺呢度抌落去嗰邊碌落去。笑死！著名相親角啊！啲人會寫晒自己啲資料喺度，然之後就等有緣人。嚟飲茶咯！我哋轉咗嚟呢個位。提花係好出名嘅湯嚟嘅喺成都，但係有少少核突啊！鄭重向呢個提花道歉先啊！雖然佢樣子有啲可怕，但係食完之後呢係覺得好好味嘅，特別係要點呢個辣椒豉油，點完之後呢係非常之鮮甜嘅，所以都推薦大家試一下。佢唔係話得，佢我嫌佢油啫。就俾你走過㗎。同隻狗一齊食飯咯，我哋得意啊！呢一日呢，我哋就嚟到一間小店啦，就諗住試呢個甜水麵。死啦，會唔會辣嘅呢？甜水麵呢就甜辣口味啦，咁都幾好味嘅。同埋呢間鋪頭有燉湯，我見到好多居民嚟食。如果想感受啲 local 啲嘅地方呢，呢個鋪頭都唔錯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一間成都非常之出名嘅咖啡店。好笑呢間咖啡，有啲動物頭喺度。佢嘅招牌係黃油 dirty 啦，被譽為係呢個成都 No.1 嘅咖啡店。我就飲唔出有啲咩分別嘅，但係如果大家對咖啡有研究嘅話呢，就記得一定要嚟試下啦。幾好飲，同埋有啲酸嘅咖啡，我唔中意酸嘅咖啡。呢個酸嘅。呢個酸。好過唔過？完全唔得啊！辣到呢根本食唔到。辣到我個嘴都腫埋，我哋畢咗咁多招出嚟，已經畢咗咁多辣椒啦，都係食唔到啊！黐線，冇可能啊！我自問喺香港都食得辣都 OK 啊，點解嚟到就仲已經係微辣啦，陰公。Last day 呢，我哋就即刻去咗雙流機場啦，就冇乜去到啲咩地方嘅，所以今次嘅成都 vlog 呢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下次呢有機會再嚟成都嘅話呢，可能會去睇熊貓，因為今次冇睇熊貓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